Hello，大家好，係我特特子嘅，睇到自己好運不停止啊！繼續嚟更新。哇！咁快有個暗光先㗎，碰咗佢先。哇！依家碰過入個叫糊，碰咗佢叫糊。叫4、7同埋卡5索啦。如果留兩個對嘅話，就會碰咗對家嘅4萬，可以拖牌啦。誒，靚碰喎，扯走嗰隻唔自摸，扯走嚟依隻就自摸，哇，超多碼。好，繼續第二盤。哎呀，哈哈，手快打錯咗。咁啊，既然都打錯啦，打埋佢啦，當我提前拆卡窿啦。哇！呢個碰得好啊，上到個卡7索，超靚。哇！暗降咗個8筒先啦。我想要呢個邊3筒啊，等我摸佢先。9索未見過，就打6索先。咁好碰嘅，我都想碰個牌叫糊喎。好靚啊！佢摸2隻3筒啊，羨慕啊！碰咗呢個7筒叫糊。3筒摸唔到，摸個3索得唔得？哦，真係碰咗個3索俾我摸啊！哇，正啊！開碼。仲有一個暗光，正啊！難得嘅多碼喎。呢手牌整齊喎，起手有個槓。又係1、4、7萬嘅，同上鋪牌一模一樣啊！呢幾隻萬字。好，依家入隻叫糊。入咗3筒，叫卡窿8萬。有冇機會降2索呢？應該啲人都唔會要2索㗎啦，幾時有得降呢？我想降一個喎。哇！你個槓放得好啊，等我自咗摸。多謝晒你啊！哇，多碼〜